咁然後咧日日喺報紙嗰度咧就係講即係呢個人幾唔妥，幾唔掂。咁當然唔憤氣啦，我心裏邊當然唔係味道啦。咁但係我能唔能夠去或者寫篇文章啊，或者講篇説話啊，等佢哋了解我咧？我當時嘅評估就係冇用。你寫咩文章，你講咩説話，越描越黑，佢可以斷章取義，攞你其中一句嚟做文章，再鬧多你一次。咁但係我又唔可以公開唔講説話㗎。作為臨立會主席，點能夠公開唔講説話呢？我必須要講。等到回歸之後，我即刻收聲。然後呢，我就用嗰段時間，我諗下我自己點樣去改進我自己。因為點解人哋可以斷章取義，將我所講嘅嘢完全反過嚟呢？梗係我表達嘅能力有限，梗係我講咗好多不必要講嘅嘢，所以嗰個信息係唔得清晰。呢樣嘢我要改，我唔需要講太多，但係我必須要將我嘅信息好清晰咁講出嚟，同埋將理由咧有層次、有邏輯咁講出嚟。所以我自己要改進，呢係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，我要學一樣嘢，我要訓練我自己咧，就係唔好去介意人哋講乜嘢、寫乜嘢啦。人哋想講乜嘢，個口喺佢嗰度；佢想寫乜嘢，隻手喺佢嗰度。佢要戴住有色眼鏡嚟批評我嘅，亦都係佢嘅自由嚟噶嘛。咁咪由得佢咯。我學識一樣嘢，就係唔需要為我自己控制唔到嘅嘢，我控制範圍以外嘅嘢，我唔需要為佢去擔心。所以咧，就學咗呢個非常之好嘅一個教訓，我學咗啦。嗱，當然喺你哋嗰個情況，你係冇可能做到咁樣嘅，因為你仲後生。我後生嗰陣時咧，就一啲委屈受啲委屈咧，就好唔高興㗎啦。但係你要學習一樣嘢，有陣時人生就係咁嘅，係有受委屈嘅。咁所以咧，失敗其實係好嘅。越細個越後生嗰陣時，越撞得板多咧，即係表示你越有機會學習。你有機會學習，你就有進步。有進步，你繼續不放棄，你又會有成功。祝願各位年輕嘅朋友，你哋嘅人生路，我希望係多姿多彩，充滿友情、親情，仲有愛情。多謝。范太，其實你咧從教育界啦，就去到呢個咁嘅政界，其實當中咧應該遇咗好多困難嘅，同埋你喺政界度啱啱初入政界會遇到好多新事物、新環境。我想問下你咧係點樣應對呢啲咁嘅新嘅轉變咧？呢個係好好嘅問題啊！其實當我哋去到一個新環境嘅時候咧，係有好多嘅即係唔適應啊！第一次入去嗰個立法會嘅會議廳，第二日咧就俾人寫花邊新聞。嗰次咧唔係正常嘅會議，嗰陣時嘅立法年度仲未開始。咁嗰次咧就忽然之間2點鐘打電話嚟話4點鐘咧就要去到中環嘅立法會。我喺理工學院做緊嘢嗰陣時，咁啊於是咧就着件短袖恤衫啦，着條大花裙啦，着對涼鞋啦。咁你知做學生輔導係咁噶啦嘛，係咪啊？咁入到去咧，哇！全場側目啊，因為個男人咧就西裝，女人咧就全部係 trousers，即係冇人着褲嘅添，全部係裙套裝。咁啊呢個咁嘅傻婆走入嚟，仲要宣誓就職添。第一次做議員要宣誓就職啊嘛。唉，咁第日報紙咪寫咯，咁咪要適應咯。於是即刻急走去買啲套裝，第日去親立法會開會就着條套裝，仲要着裙，仲要着對有踭鞋。咁啊跟住咧，有人邀請我去演講，咁我話去啦。咁啊未去之前就寫咗篇 speech 啊，香港式嘅民主。咁咧就有一位記者朋友，嗰陣時我已經識佢，佢打電話嚟俾我，
佢話我可唔可以攞定你個稿先啊？咁佢因為驚住咧，即係一陣間攞唔到你個稿啊，佢哋又冇話招呼記者，其實係有嘅。結果咧，我個 speech 係下晝2點半講，嗰日朝頭早9點幾，我睇到報紙已經出晒成篇文，學到嘢啦，即係唔可以咁㗎，唔信得過㗎，因為佢有壓力㗎嘛，佢攞到你篇稿佢唔出啊，嗰個老編鬧死佢啊，個編輯，咁佢都有佢嘅壓力，佢有佢嘅難處啊嘛，咁又學到嘢，所以講嘢小心，去到一個新環境啊，就睇多啲，睇下啲人與人之間佢哋嘅嗰種嘅眼色啊嘅交換啊，或者嗰啲即係嗰個身體語言啊，咁撞板機會少咗啲，但係最緊要一樣嘢，勤力去學，唔識就要好有禮貌咁去請教人哋，就唔好樣樣都去問，即係自己都要諗清諗楚，覺得真係唔係好明啦先至去問，咁咧你一定會好成功嘅。多謝你。范太，你頭先就分享咗你咁多嘅挫折啊，即係低潮啊嗰啲咁嘅經歷啦。咁我想問下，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到底係點樣減壓嘅咧？即係你頭先都講咗好多唔如意嘅例子啦，咁你係點樣去面對佢咧？多謝。其實減壓係一個好重要嘅，喺我哋人生過程裏邊好重要嘅一個環節嚟嘅。嗱，啲壓力咧就有啲係外來嘅，有啲係自己俾自己嘅。咁我哋首先咧，外來嗰啲我控制唔到噶啦，佢要嚟就嚟噶啦。但係首先咧，我要控制我自己，唔好俾壓力俾自己。咁我嘅方法就係話，我係應該要錯噶嘛，聖人都有錯，我又唔係聖人。但係最緊要錯而知改進，認同埋要改，即係完全冇壓力咧，你亦都學唔到嘢。係要有啲，但係你又唔好俾佢過分，影響到你成個人嘅即係嗰個嘅outlook嚇，影響晒你嘅心情，咁又唔好。即係你要識得自己控制翻自己嘅情緒。第二個咧，我哋生活喺而家呢個社會，生活喺咁繁榮、咁多元化嘅香港，一定有壓力嘅。咁我點減壓咧？咁我年紀輕嘅時候咧，我就會閂埋道門，又掟枕頭。或者咧就揸架車去海邊，走上個大石嗰度，咁啊啲浪撲過嚟，咁然後自己喺度大嗌頭啦。近年來我減壓咧就打電子遊戲機。好好㗎，即係你直情冇嘢諗，淨係可以諗呢樣嘢。其實減壓嘅方法咧，就係你要將自己從一個呢個壓力造成壓力嗰個情況咧，帶到去另外一個情況，而呢個情況係可以你全神貫注去做嗰件事嘅。咁所以有啲人減壓咧就去食嘢，有啲人減壓咧就去煮嘢食，各有各嘅方法。你揾一個對你自己最有效嘅，又唔騷擾人哋嘅方法咧，咁就得㗎啦。我知道，如果作為一個政治人物，都會有受人威脅嘅時候，咁或者係俾人想賄賂嘅時候啦，咁呢個時候你會點樣面對咧？多謝。做立法會議員咧，俾人威脅預咗㗎啦嚇。俾人威脅其實係好閒嘅啫，整嚿刀片俾你啊，話你再係咁，我嚟殺你咁，殺你先算啦。但係有一樣嘢係好煩嘅，我做立法局到立法會都係咁樣，即係我哋啲電話咧，屋企電話係公開咁，即係舊陣時我就好傻咁公開。咁啊，總言之咧，嗰幾日天氣變啊，打風落雨啊，咁咧有嗰啲人咧就會打電話嚟嘅，就講埋晒啲無謂嘢。我嗰個思覺失調啊，佢其實冇嘢㗎，佢係思覺失調，佢直情住咗喺醫院嗰度，不過佢喺個腦裏邊，佢覺得唔開心啦，佢就要打電話嚟㗎啦。咁啊，初即係同佢聽下啦。後來咧，我都唔敢屋企聽電話，即係等我啲屋企人聽咗先。會有㗎啦，呢啲係我哋嘅職業上必須要承受嘅一種嘅情況嚟嘅。其實個個種種職業都有啲唔係咁大家咁中意嘅嘢，但係你做嗰樣嘢，你就要接受係有咁樣嘅。坦白講啊，你如果唔出名啊，你做議員，人哋唔知道你係議員啊，邊個得閒嚟威脅你啊？即係威脅你，你即係表示你都有啲江湖地位啦，係咪啊？你咁樣睇，你就開心啲㗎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啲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啊！
今年嘅青年領袖教室已經全部完結啦。無論係范太定係之前演講嘅嘉賓，佢哋都同我哋分享咗好多喺各自嘅專業領域所經歷嘅成功同埋困難，仲好悉心教導我哋好多專業嘅知識同埋人生嘅道理。我真係覺得要成為一個成功嘅人士一啲都唔簡單，要做好多嘅準備功夫，充實自己。我哋一定要把握時機，多學習、多訓練，培養自己成為一位對社會有貢獻嘅人才。今年嘅青年領袖教室到此告一段落啦，希望大家會繼續支持我哋嘅節目啦，出年見，拜拜。就係我覺得面對逆境嘅時候呢，真係唔好咁輕易話要放棄，因為喺佢身上佢好多自身嘅經歷同我哋講，就話佢嘅經歷令到好鼓舞我哋啦。咁我覺得呢個係最值得學習嘅，就係要永不言敗。就正如今日嘅課題所講咁樣，首先一定唔可以放棄，同埋要堅持自己嘅理想。同埋今堂佢令我印象最深刻嘅一句説話呢，就係佢話我哋要好似一嚿海綿咁樣，要不斷咁樣去吸收周圍身邊好嘅嘢啦。咁我哋再跟住係加以運用，咁就再咁樣我哋就可以渡過一個逆境㗎啦。我覺得永不言敗呢個課題入邊呢，如果我哋抱住有信心啦，抱住有家庭嘅有一個健康嘅家庭，一個好嘅家庭嘅時候呢，我哋將來面對唔同嘅逆境呢，都可能夠解決㗎。多謝。我覺得范太係一個社會上嘅成功人士，佢俾我嘅印象本身係好嚴肅嘅，但係經過今次嘅講座之後，我覺得佢不但係非常咁幽默，而且都好友善。